大家好，感謝收睇《驚奇怪異站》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。今日想同大家簡單講下分享。呢個星期發生咗好多唔開心嘅事，其中一單，樂豐集團創辦人兼主席、大排檔創辦人周沛然 Carol 女士喺5月12號喺何文田寓所離世，終年43歲。楚鏈記大排檔喺13號已經喺社交媒體發文悼念，將所有相片轉做黑白，表達對創辦人嘅深切哀悼。悼念文入面，員工特別提到周沛然生前每日工作到好深宵，都會逐張意見書細心閱讀。他對餐廳經營好嚴謹，從揀食材到烹調細節都親力親為，其實都係周沛然生前最大嘅心願。楚鏈記由2018年開業至今，一直堅持香港本土飲食文化。雖然創辦人突然離世，非常令人惋惜。人生一定有高低起跌，周女士可以由公屋妹上到8億主席，睇得到佢一個好勤力、捱得苦嘅人。所以要珍惜身邊人同自己嘅身心健康。有需要嘅話，記住要朋友或者專業人士傾訴。呢單真實新聞聽落去好似鬼故咁，令人感慨。一個從公屋打拼到8億生意嘅女強人，最後因為財政壓力離世，留低嘅只係黑白相片同員工嘅傳承承諾。人生高低起跌，原來咁真實又咁突然。我自己諗起呢啲，就覺得好多時我哋以為舊嘢只係有靈魂，其實仲可能帶住前人嘅執念同未完心願。所以今次我特別為大家準備咗3個關於舊物、執念同夢境嘅鬼故。第一個係一個女生買咗件舊式金漆頭飾，結果陷入連鎖式冥婚夢境。第二個係阿婆過身後留低對金耳環，搞到親生女兒被上身。第3個更加離奇，講一個女生同一個深情訪客糾纏咗足足30年。我叫美寶，喺深水埗租咗間工作室做時裝設計。我份人好中意收集舊嘢，覺得舊嘢先有靈魂。但我冇諗過，原來有啲嘢嘅唔係得靈魂，係有埋鬼魂。上個月我喺鴨寮街一個地攤見到一個好精緻嘅舊式金漆頭飾，個老闆話係執屋執返嚟嘅老古董，收得我好平。我覺得個設計好有復古味，就買咗返屋企。點知由嗰晚開始，我就開始發同一個夢。夢入面我身處喺一間好大好黑嘅舊大古屋，周圍點滿晒長明燈。我低頭一望，發現自己着住套好厚好紅嘅鳳冠霞帔，正喺度等緊出嫁。呢個夢好奇怪，佢係連鎖式嘅。第一晚我喺度化妝，第二晚我就已經坐咗喺大轎入面。夢入面嗰種紅到好似血咁，搞到我唞唔過氣。最恐怖嘅係，我每次醒返，身體都越來越虛弱。有一日返工，同事問我：美寶，你條頸做咩事？我照鏡一睇，發現頸上面竟然出現咗一圈好深嘅暗紅色勒痕，好似每晚都有人喺夢入面用條紅絲帶勒住我咁。我開始驚，去咗區內一個專門幫人睇陰債嘅師傅。師傅一見到我個頭飾就大驚失色：美寶，呢件係冥婚冠呀！當年有個後生女未過門就做傻事死咗，佢屋企人將佢啲嫁妝散晒出嚟。佢而家係透過呢件頭飾佢替身，只要夢入面你同個新郎拜咗堂，你現實中就會斷氣落去陪佢。到咗第7晚，夢境已經去到最後階段。我喺夢入面被帶入新房，見到一個高大嘅男人坐喺床邊，佢着住黑色馬褂，但係佢塊面係一片模糊㗎，完全冇五官。佢慢慢企起身，攞出一條紅色嘅領巾，向住我行過嚟。我喺夢入面拼命掙扎，但係身體完全喐唔到。眼見佢條紅領巾就要套入我條頸度，我用盡最後一絲力氣，諗起師傅教我嘅方法，喺新郎揭開蓋頭嗰一刻，用指甲咬出血，點喺對方個額頭度。我成功咗。夢入面個男人發出一聲慘叫，成間大宅開始崩塌變黑。我猛然睜開眼，發現自己坐喺睡房地下，大汗淋漓，手入面嗰個舊頭飾已經碎咗一地。我以為自己終於逃過一劫，我即刻將啲碎咗嘅頭飾執埋一袋，打算攞去樓下垃圾站掉咗佢。
我推開門出走廊，發現成個深水埗變得好靜，靜到連車聲都冇。我行去垃圾站，無意中經過一間賣嫁娶用品嘅舊店鋪。我望向鋪頭嘅大鏡，發現自己頸上面嘅勒痕竟然消失咗，變咗做一個好靚嘅食字紅印。我好開心咁笑咗。呢個時候，我手機響起，係我媽打嚟。美寶，你喺邊呀？你個未婚夫阿傑等咗你好耐啦。今日係你哋補辦婚禮嘅日子啊！我腦入面突然閃過一堆畫面，原來阿傑早喺1年前就因為意外過世咗。我因為太愛佢，一直唔肯接受現實，所以我自願去鴨寮街藝呢個冥婚頭飾，目的係為咗透過夢境去完成嗰場未完嘅婚禮。我根本唔係俾婢替身，我係嗰個主動招魂嘅人。我行返入屋，見到客廳坐住一個男人，佢慢慢轉過頭。雖然佢仲係冇五官，但我喺心入面幫佢畫上咗阿傑嘅樣。我溫柔咁行埋去，攞起嗰條紅色領巾，對住空無一人嘅客廳，笑住講：阿傑，我返嚟啦，今次邊個都阻止唔到我哋洞房。鏡頭拉遠，我發現自己根本唔係喺深水埗嘅唐樓，而係坐喺一間擺滿紙紮公仔、點滿長明燈嘅義莊棺材入面，臉上掛住最幸福嘅笑容。呢個故事講完，我自己真係起雞皮。舊物有時真係帶住前人嘅執念。我最深刻嘅感受係，有時我哋以為自己係受害者，其實可能係自己主動招惹咗啲唔應該嘅嘢。最恐怖唔係鬼，而係自己拒絕面對現實嘅心。各位觀眾，你哋有冇試過買咗件舊嘢之後，夜晚開始發怪夢，或者身體出現奇怪印記？留言話我知，你會點處理呢？我叫喬伊。自從阿婆喺呢間觀塘舊屋過身之後，成間屋好似多咗陣散唔去嘅檀香味，仲有一種令人背脊發涼嘅寒意。但我冇諗過，真正恐怖嘅唔係死人，而係活生生嘅親人，變到完全唔識得。阿婆走咗之後，阿媽收拾遺物，呢度一對舊式金耳環。阿媽份人好慳，又話係留個紀念，就咁將對耳環戴咗上身。喬伊，你有冇喐過我個櫃桶？搬入嚟無耐，阿媽突然喺房入面大叫，佢把聲變到好沙啞，仲帶住一種我從未聽過嘅香煙，同阿婆生前一模一樣。我入房見到佢坐喺張舊藤椅度，對眼直凌厲咁望住我，眼神充滿咗猜疑。隨住時間過去，阿媽性格大變，佢唔再煮飯，每日淨係坐喺房入面，對住空氣自言自語，鬧緊一啲陳年舊事，好似同緊一啲我哋睇唔到嘅人嘈交咁。有一晚凌晨3點，我口渴，起身去廚房，經過阿媽房門口，房門開咗條罅，裏面冇開燈，得泛窗外街燈嘅微弱光線。我見到阿媽對住塊舊梳妝鏡，不斷咁磨緊嗰對金耳環。佢喺鏡入面反射出嚟嘅樣，面色灰白，嘴角掛住一個極之陰險嘅冷笑。佢發現我喺門口，慢慢擰轉頭，用嗰種沙啞嘅聲講：你想偷我對耳環呀？衰女包，我死都唔會俾你。我嚇到成個人呆咗喺度。我知嗰個絕對唔係我阿媽。我即刻黑咗位師傅，一睇就話執念太重。你阿婆將靈魂附咗喺對耳環度，佢想個人幫佢續命。你阿媽已經被上身咗，為咗救阿媽，我聽師傅話喺阿婆斷氣嗰個時辰，帶住阿媽去到外面。師傅喺度起壇，話只要將對耳環除落嚟，放落個特製嘅紙紮人度，燒咗佢，斷孽緣就可以斷。過程入面，阿媽瘋狂咁掙扎，甚至想跳海。把聲淒厲到好似幾個人一齊叫咁，最後我含住眼淚，夾硬將對耳環由阿媽腫晒嘅耳珠度扯落嚟。當耳環被火燒成灰嗰一刻，阿媽突然癱喺我懷入面，恢復返平時嘅體溫。喬伊，我好驚啊！阿媽喊住咁同我講，我以為一切都結束咗，我哋返返去翠屏村。
阿媽好似好反晒，仲親自下廚煮咗餐好豐富嘅晚飯。食飯嗰陣，阿媽不斷假媽俾我，溫柔咁話：食多啲啦，喬姨，辛苦晒你啦。我望住阿媽隻手，突然發現佢耳珠雖然冇咗耳環，但嗰兩個耳仔竟然滲出黑血，而且傷口正喺度慢慢愈合，生出一陣好似老人家咁皺巴巴嘅皮。我心入面一寒，原來阿媽嗰日係呃個師傅，阿婆嘅鬼魂一直都冇走。呢個故事完結，我心入面好沉重。親人過身後留低嘅遺物本應係紀念，但有時執念太重，就變咗害人害己。呢個故事提醒我喺處理長輩遺物嗰陣，千祈唔好貪平或者隨便帶上身，否則後果可能係自己最親嘅人被取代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屋企有長輩過身，留低嘅首飾或者舊物，你會點處理？會帶上身定係即刻燒咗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嘅做法。我叫喬姨，喺觀塘一間老牌貿易公司做咗30年，由20幾歲嘅慈妹做到而家就快退休。我嘅青春都貢獻咗俾公司，但係除咗工作，我呢30年仲同一個男鬼一齊過。故事要由30年前講起，嗰時我啱啱出社會，經常喺觀塘鴻圖道加班到深夜。有一晚落住毛毛細雨，我喺工廈門口見到一個著住深灰色舊式西裝、打扮得好整齊嘅男鬼，佢好紳士咁幫我遮雨，仲陪我行到去觀塘地鐵站。嗰次之後，佢就開始出現喺我嘅夢入面。起初佢係一個完美嘅情人。佢會喺夢入面帶我去以前嘅啟德機場睇飛機，去食已經消失咗嘅大排檔。佢好溫柔，好體貼，令到當時單身嘅我竟然對夢境有咗期待。但係隨住年資增長，呢份溫柔開始變得令人窒息。10幾年過去，我身邊嘅朋友都結婚生仔，唯獨是我每次想發展感情都會發生意外，唔係對方突然重病，就係約會途中出車禍。我開始發現夢入面嘅佢唔再笑，佢著住嗰套西裝開始變得破爛發黑，仲滲出陣陣海水味。佢會喺夢入面死死咁捉住我隻手，喺我耳邊低聲講：喬姨，呢度好凍，觀塘碼頭啲水好凍，你落嚟我哋就永遠唔使分開。現實中我嘅身體越嚟越差。有一日，我喺觀塘工廈個貨梯入面，明明冇人，我竟然感覺到有一對冰冷嘅手推我，差啲令我跌落電梯槽。我意識到佢唔係想守護我，佢係要我條命。我問過好多師傅，最後喺一個隱世老師傅度得知真相。原來30多年前，觀塘碼頭發生過一宗沉船意外，一個後生仔為咗救佢嘅未婚妻，最後體力不支沉入海底。嗰個男人就係夢入面嗰個佢，而我根本唔係佢嘅未婚妻。當年佢死後執念太強，一直喺觀塘一帶流連。我後生嗰陣嘅樣同佢未婚妻好似，佢竟然認錯人，一跟就跟咗我30年。佢以為只要殺咗我哋就可以喺下面搞婚禮。師傅話要斷呢段業緣，一定要喺我50歲生日嗰晚去到當年佢出事個位，親手燒咗份白解，並將一件當年佢送俾未婚妻嘅遺物，師傅幫我科翻嚟嘅舊玉皮拋入海。生日嗰晚，觀塘碼頭風大雨大，我帶住玉皮同白解，一邊喊一邊燒，求佢放過我。當我將玉皮拋入海嗰一刻，我感覺到背後嗰股寒氣終於散咗。夢入面嗰個西裝男鬼對我揮揮手，慢慢消失喺海浪之中。我以為我終於自由，我鬆咗一口氣，行返去裕民坊，打算買份宵夜獎勵自己。我行過一間珠寶金行，望住櫥窗反射，我竟然見到自己個樣喎。我唔係50歲嘅喬姨，我變返做20歲嗰個年輕樣貌。我電話響起，係我阿媽打嚟。喬姨，你喺邊呀？今日係你同阿文大婚之喜，你做咩走咗去呀？阿文，你都傻咗呀？我成個人呆咗。阿文係邊個？呢個時候，一個著住深灰色西裝、生得一表人才嘅男人衝過嚟攬住我，佢個樣
同夢入面嗰個西裝男一模一樣，但佢係活生生有體溫嘅。佢心痛咁講：喬姨，你係咪壓力太大？我哋今日結婚呀，呢塊玉披係我哋嘅定情信物，你點解要抌咗佢？佢攤開手，手心竟然係我頭先抌入海嗰塊玉披。我腦入面突然湧入大量記憶，原來我先係嗰個執念最強嘅人。30年前，阿文喺意外入面救返我，但我因為創傷症啊，一直幻想佢死咗，幻想佢係鬼，幻想自己被佢糾纏。我用咗30年時間喺腦入面編造咗一個被鬼追命故事，去逃避婚姻，逃避對佢嘅愧疚。喬姨，我哋快去簽字啦！阿文牽住我嘅手，我望住佢溫柔嘅笑容，眼角流下一滴淚。原來最可怕嘅唔係鬼，係一個拒絕清醒嘅傻佬。我對住鏡入面嘅自己笑一笑，轉身跟住佢走入教堂。但我知聽日醒返，我依然會係嗰個喺觀塘工廈孤獨咁過咗30年嘅老喬姨。呢一切只不過係我喺精神病院入面最後一場最美嘅幻覺。呢個故事聽完，我真係有啲鼻酸。30年嘅被鬼追，原來只係自己腦入面編造嘅逃避劇本。最可怕嘅鬼，從來唔係外面嘅，而係自己心入面拒絕放手嘅那個。呢個故事最打動我嘅係，有時我哋以為自己好堅強，其實只係用幻想嚟逃避現實。各位觀眾，你哋有冇試過因為某件事而喺腦入面不斷重複一個故事去麻醉自己？或者你身邊有冇人係咁？留言同我哋一齊討論下啦。